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Refire Church。我哋今日呢會喺網上邊做聖餐禮嘅，並且會同大家去分享聖餐禮主持文。好，以下呢係聖餐禮主持文引言同埋歡迎。咁其實呢，只要係任何一個信咗主嘅人呢，咁就可以執行呢個主禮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就進入啦。歡迎與引言，進入恩典嘅時刻。親愛嘅弟兄姊妹以及所有慕道嘅朋友們，平安。喺呢個聖餐嘅時刻，我哋一齊嚟到主嘅桌前。今日無論我哋身處喺邊一度，我哋都藉住呢個神聖嘅餅同埋杯，我哋再次被聖靈連結，跨越時間空間，同感一靈。呢個就係我哋教會所睇重嘅，並一同去經歷三大真理嘅時刻，就係我哋紀念主嘅犧牲，我哋係紀念主耶穌基督為我哋擘開嘅身體同埋流出嘅寶血，嗰個係我哋得救贖嘅唯一根基。第二就係基督裏邊合而為一，我哋要確認嘅係，我哋雖然係好多嘅，卻同屬一個身體。我哋喺基督裏邊係真真實實嘅一家人。第三，我哋喺靈裏邊相遇。我哋深信聖餐唔係只係追憶過往，更加係我哋透過信心同埋聖靈嘅工作，與復活嘅主耶穌基督有真實相遇嘅恩典時刻。咁我哋進行嘅方式與神聖性，咁我哋會有祝禱啦，由任何一個主禮唔一定要係牧者嘅，總之係主禮嗰個人呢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喺線上邊聚會之中去祝禱嘅。咁會眾就喺主禮指示底下就可以自行去領受噶啦。咁我哋模式嘅要求就係呢個聖餐呢，可以係預錄嘅，亦都可以係 live 聚會去進行嘅。咁而家呢，就係預錄嘅，嚟到體現超越時間空間同感一靈嘅神學觀念。會眾態度就必須提前準備好一啲嘅元素，包括係麵粉做嘅產品啦，同埋有個杯裝住液體飲得嘅，咁就唔好飲醉酒。咁陣間會講啦，並且以嚴肅嘅態度嚟到體現紀念主合一與靈裡相遇嘅神聖時刻。好啦，咁領受資格同埋邀請，我哋向住所有願意領受呢份恩典嘅人發出邀請。首先就係所有已經受洗嘅基督徒，無論你嘅宗派背景，只要你係承認耶穌基督係你嘅主同埋救主，都請帶住一顆感恩同埋省察嘅心一同領受。然後就係所有親愛嘅慕道朋友，為咗亦都讓到你更深體驗耶穌嘅救恩見證，我哋特別邀請你，若果你已經對耶穌基督嘅犧牲同埋福音係有基本了解，請將呢個聖餐視之為係與主耶穌相遇嘅象徵性嘅紀念活動，並懷住敬虔同埋開放嘅心一齊去領受。咁所以請各位預備好你自備咗嘅餅，或者盡量接近咧係麵粉產品。代表咧係呢個嘅餅咧，就係代表住身體嘅物質性啦，同埋犧牲啦。咁亦都代表住咧我哋合一啦。而呢個杯或者呢個血咧，咁會眾咧可以自備內容物啦，可以任何嘅液體啦。但係嚴禁咧使用可能會導致醉酒嘅酒精飲品啦。總之咧，我哋就要保持清醒，同埋咧保持敬虔。所以我哋關鍵嘅神學要點就係我哋紀念主耶穌基督嘅死與復活，重新與神所立嘅救贖之約，連結十字架與基督嘅再來，同埋呢個係神恩典嘅管道，並且堅固信徒嘅信心。願我哋以感恩敬畏嘅態度嚟到領受呢份從天而嚟嘅愛同埋恩典。如果你可以嘅話呢，亦都讓到我哋一齊跪低落嚟祈禱，將呢一個時間呢係分別為聖嘅。
首先就係擘餅嘅祝禱先，我哋係紀念咧耶穌基督身體嘅。咁我哋以下全段，我哋首先讀晒佢，就係嚟自哥林多前書第11章23至到29節嘅。我當日傳俾你哋嘅，原係從主裏邊所領受嘅，就係主耶穌基督被賣嘅嗰一夜，攞起餅嚟，祝謝咗就擘開講：呢個係我嘅身體，為你哋寫嘅，你哋應當如此行，為嘅係紀念我。飯後亦都應該照樣攞起杯嚟，話呢個杯係用我嘅血所立嘅新約，你哋每逢喝嘅時候要如此行，為嘅係紀念我。你哋每逢吃這餅喝這杯，係表明主嘅死，直等到佢嚟。所以無論係邊一個人唔按住呢個道理吃主嘅餅喝主嘅杯嘅時候呢，就係干犯主嘅身體同埋主嘅血啦。人應當省察自己省察，然後吃這餅喝這杯，因為人吃喝若不分辨係主嘅身體，就係吃喝自己嘅罪啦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咧而家咧就係攞起呢一個嘅餅啦。咁我哋手上邊可能係有麵包啊，係有餅乾啊等等都可以嘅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主耶穌基督嘅身體。佢係為你與我去擘開嘅。好，咁我而家擘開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咧眾人咧就一齊講阿門，一二三，阿門。咁我哋咧信徒咧就係以感恩同埋悔改嘅心咧嚟到領受呢個餅嘅。好啦，咁啊，然後咧就係攞起杯，咁啊呢個杯咧可以係葡萄汁啦、葡萄酒啦，或者任何嘅液體嘅，但係主要咧就係唔好令到我哋咧飲醉酒。我哋最主要咧就係紀念主耶穌基督嘅寶血。好啦，咁我哋攞起嚟啦，我哋祈禱，我哋為住呢個嘅杯咧去祝福，感謝天父令到呢個杯成為佢嘅新約嘅記號。我哋紀念主為住我哋所流嘅寶血，願我哋常飲此杯，直等到主耶穌基督再翻嚟。阿門。好，咁我哋咧攞起呢個杯咧，就係呢個咧就係基督嘅寶血，係為住你同埋我咧去傾流嘅。好啦，我哋準備一二三，阿門。咁我哋咧就用感恩同埋盼望嘅心咧嚟到領受，並且咧亦都係咧要去祈禱啦，喺跪低嘅時候祈禱啦，我哋係默想一下咧，我哋與神嘅之間嘅關係啦。OK， 咁啊，最後啦，我哋都係懷住感恩嘅心嚟祈禱啦。主啊，多啲謝你俾我哋咧喺埋一齊，無論我哋喺邊一個國家、邊個地區、邊個時間，或者我哋咧，或者身處嘅環境唔同啦，我哋身體嘅狀況唔同啦，主，我哋多謝你咯，都俾我哋喺一齊。我哋感謝主，就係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嘅捨身救贖，並且咧有滿滿嘅恩典。主，我多謝你，讚美你，以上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、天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，常與我哋、你哋眾人同在。阿門。感謝神。好嗱，咁啊，今節咧就真係到嚟呢度先啦。咁我哋咧就嘗試咗做呢一個嘅網上嘅聖餐禮。咁啊，日後咧應該會用直播嘅形式嚟做嘅。而今節咧就係做一個示範。咁啊，任何人只要你係基督徒，你都可以做呢個主禮嘅。咁啊，無論係兩三個人都可以咁樣做嘅。目的咧係紀念咧主耶穌基督嘅受死啦，同埋呢個嘅復活嘅。好，咁啊，今節咧就到嚟呢度先啦。祝福大家。